好啦，我哋又拍咗一陣子之後咧，而家大伙兒咧就放 lunch 啦。Yeah，thank you。Yeah。快速嘅講翻到。啊，有啲人開始吠咧，嚟啦，啲人嚟啦。就5分鐘。仲有5分鐘。5分鐘埋位。啊，開始啦，啊！哇！好多針針啊，Hedy媽你，勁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直播嗰個。呢個係 Facebook 㗎。都有心心㗎。係啊。有好多人睇㗎。因為我前幾日玩一隻博咧，係。跟住啲係啤啤紅酒出嚟咯。係啊係啊。同埋有送車嘅喎。咁呢個淨係心心啊，同埋 Smiley Face 啊。多謝，係要咁嘅，多謝，多謝多謝。咩嚟㗎你呢個？心心呢個咪。今次粗口手勢。呢個係心心。你識唔識嘢㗎？呢個係心心嚟㗎，我俾2個而家。OK 喎。3個。流心油，靚女咧。OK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係啦。而家我就已經食完啦嚇。諗唔到講咩添。菜為親啊！你食咗咩飯啦？不過擺喺一個位，一路睇住我哋食飯。係咪？好。呢個就係小米啊！我今日小米。呢個我你小米湯啊？係啊，加埋呢個菜咯。哦，咦，我又未試過呢個煮法喎，下次試下先。試下咧。係咪好似好賢良淑德咁咧？劉心柔，但原來唔係佢自己煮㗎。喂，咁咩菜啊？呢個就係話白菜咯，唔係白菜咩？唔係白菜嚟㗎，姐姐。呢個係咪娃娃菜啊？椰菜。啊，有可能娃娃菜啊，但係佢哋啲樣好似。哇，淡到冇朋友啊！喂，但係白菜同娃娃菜好淡啊！好中意淡。同水冇分別啊！係啊，有味道㗎，你聞下。聞有味道，食落去冇味嘅。你個鼻有問題啊！話俾你聽。你試下俾啖 G M 試下。想問心柔食緊乜？淡而無味嘅嘢。你問下，呢個係小米湯嚟㗎。係小米湯嚟㗎。係啊。你話心柔好靚。有味道啊！嗰個好食啲。嗰個有味多啲。呢個都幾淡。呢個係叫湯，呢個係叫食物。哦。估唔到可以拗咁耐啊！一單嘢度啊！我想請問你咪日日食呢啲㗎？幾乎係。人生好短嗰啲啊！咩好短啊？啲幾長啊！我見你啲火好短。哎呀，好飽啊！我食咗咖喱雞飯啊！知你唔想借啊？嚇？唔想再聽你哋嘅拗叫啦。Yeah，今日拍 Franco 啦，拜。